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咁啊又到咧介紹我嘅新裝備嘅時間啦。咁今次介紹咧就係呢個咧由 Outdoormaster 出嘅風鏡啦，同埋個頭盔啦。頭盔咧就叫做 Diamond 2 MIPS 啦。呢個風鏡咧就叫做 Farcon Sirius 嘅。其實逐樣嘢講一講啦。咁首先咧就係講咗個牌子先。咁咧我本身咧就唔係好認識呢個 Outdoormaster 呢個牌子嘅。咁我上網做啲research 啦，咁首先咧就發覺咧，原來喺 YouTube 上面咧有幾個咯，中意睇嘅 YouTuber 咧，佢哋都有合作嘅喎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我去完咧華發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哇，點解全場都係變係 Outdoormaster 嘅？咁啊，呢度都係喎。今日我過嚟呢度廣州融創嘅時候咧，都發覺咧，咁以前我哋呢度咧就見到咧雙板咧有 Atomic 呢個牌子啦，佢哋嗰啲單板咧全部都係冇牌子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已經變咗做 Outdoormaster 咯喎。咁我覺得咧，咁其實 Outdoormaster 都幾 OK 喎，因為咧佢可以贏到咧兩個大雪場咧嘅訂單啦，咁啊證明到咧佢嘅實力咧都有翻咁上下啦。另外咧，我上網睇翻咧佢哋個網站嗰度咧就講到咧，其實佢哋咧係美國隊咧嘅合作品牌嚟嘅，同埋咧我見到佢哋嘅產品啦，就主要都係比較齊晒嗰啲我哋想要嘅一啲 technology 咯。今次咧呢個產品咧就其實佢哋咧寄俾我咧去試嘅，咁我試咗陣㗎啦，咁啊對佢咧都有啲評價嘅，咁但係我哋就慢慢先講，我哋先咧睇一睇個產品本身咧個外觀啊嘅功能先。風鏡講起先啦，咁咧呢個風鏡咧就叫 Farcon Sirius 啦，咁咧佢係有一個咧可以咧更換磁吸式咧可以拆鏡片嘅設計嚟嘅。咁咧佢就跟咗兩塊呢個鏡片俾我啦。咁啊一塊咧就係呢個低光鏡啦，適合室內用啦。另外一塊風鏡咧就係我要求咧佢哋咧俾翻一塊啦，同我平時踩開單車用開嘅顏色一樣嘅呢個紫紫紅紅色啦，咁樣樣。咁兩塊鏡片咧都會有咧呢啲咁樣樣嘅保護袋咧提供翻嘅。咁啊可以入住佢啦，避免佢整花啦。咁啊兩塊鏡片咧都係蔡司鏡片嚟嘅，就佢哋亦都做咗防霧嘅設計㗎啦。咁啊我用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佢就未試過咧起霧嘅，但係咧我呢副眼鏡咧，我嘗試咧，因為而家融創做緊雪啊，咁我本身咧有啲雪粉咧片咗上去咧，我先至後知後覺攞個風鏡笠住佢啦，咁就會導致到嗰啲雪粉咧喺個風鏡裏邊溶咗咧，咁就真係會蒙咗咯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又之後我食 lunch 啦。咁我食完翻嚟啦，咁我試下一入場就戴住佢，笠住佢，唔好俾啲雪粉掂到我裏邊嗰副眼鏡咧，咁啊就冇事啦。咁就一路滑咧，佢都唔會有霧氣出嚟嘅。就係如果你係要戴嘅話咧，咁就要由入場開始就戴住，咁會好啲。如果咪戴下除下咧，咁都係會起霧嘅，係呢副眼鏡起霧啊，唔係呢個眼鏡起霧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仲有個 design 咧，就叫做 Over the Glasses 嘅。咁咧就係咧，如果你呢度咧近睇咧，其實呢兩個海綿咧有個缺角喺側邊嘅，咁導致到咧我哋咧直接戴個眼鏡上去嘅時候咧，啱啱好個眼鏡鼻咧就喺嗰個位啦。咁啊有少少簡單而粗暴，但係又 work 喎。其實我本身收到呢副風鏡之後咧，都好抌本㗎啦。就即刻咧上淘寶咧配咗一個咁樣嘅 insert 啦，個 insert 都幾好嘅，咁啊擺入去入邊咧，即係要我而家唔夠手啊，係要拆咗呢塊鏡，即係喺前邊放落去啦，咁就好穩陣嘅。就算我再拎走呢個鏡片咧，佢呢個嘢都唔會跌出嚟嘅，幾好嘅。但係實質上咧使用嘅時候咧，如果係室內場嘅，我發覺咧根本我就用唔着佢，因為我其實就咁平時戴眼鏡，我覺得更加方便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呢個就咁 Over the Glasses 已經夠用啦。咁我呢個嘢咧試咗一下，但係發覺就冇自己戴翻普通眼鏡咧咁方便咁自然啦。咁所以咧用翻呢個風鏡直接搭翻落自己嗰個眼鏡上邊咧，咁就係我覺得最簡單好用嘅方法啦。咁咧而家佢俾緊我呢副風鏡咧，就係一個 standard 碼嚟嘅。咁佢同我講咧，而家佢哋官網咧仲會多咗一個咧嘅亞洲人細面版嘅版本嘅，咁你哋可以上去留意翻。咁啊講完個風鏡啦，我哋就講下個頭盔先。好啦，咁呢個頭盔咧就係 Diamond 2 MIPS 啦。顧名思義咧，其實佢就係有個 MIPS 系統嘅。就會見到呢個黃色嘅膠喺入邊啦。咁其實咧就可以咧
除咗防個頭盔嘅外殼防止撞擊之外啦，有陣時你撞擊嘅時候會帶咗一個角度嘅力量落嚟噶嘛，咁咧有旋轉嘅衝擊力咧，咁 MIPS 就可以幫你射咗佢啦。叫做係齊晒而家咧現代咧嘅頭盔咧所需要嘅嘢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啲高級頭盔先會有嘅一個功能啦，就係一個咧咁樣可以隨時開閂嘅通風窿啊。咁呢度咧有4個 fans 啦，4個窿啦。咁咧就通過咧呢個咧個掣咧就可以咧開閂到。試呢個頭盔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一直都長期處於開咗佢嘅狀態嘅。咁我亦都唔會覺得特別凍啦，因為我都係室內場啫。可能要去到出邊大山啊、大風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覺得閂咗佢有呢個用途啦。同埋我覺得如果滑春雪啊嗰啲咧特別熱嗰啲咧，其實我都覺得開咗應該會幾舒服嘅。咁啊就咁啦，咁啊揀翻白色啦，因為我都係中意用翻白色頭盔啦。個外形就係咁樣樣啦，都係走翻呢個咁嘅扣啦。我要講一講呢個 fitting 啊，因為咧呢個真係我覺得好滿意啊，因為我本身咧我買 Oki Mod One 都係上網買嘅啫。咁啊，直接寄到我去嗰陣時去二世古啦，寄到我住嗰間酒店啦。咁啊，直情就收到個頭盔，即刻就落場用啦。咁呢個其實都係等於上網買，因為我都係同翻咧佢哋嗰邊咧就講翻我要咩碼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都係睇翻上網嘅 size chart 嘅。咁既然兩個都係上網睇 size chart 咧，但係竟然咧呢個咧戴上去咧係 fit 勁多喎，勁舒服喎。Oki 嗰個頭盔咧係雖然佢有一個波啊嘅後邊嗰個扣啦，佢扭完咧，佢之後咧其實係有少少朗嘅。而呢個咧就其實我唔係好使扭實咧，已經係啱啱好喺我個頭型嗰度咯，係超級 fit 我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頭型咧就因人而異嘅，只不過我收到呢個頭盔咧，第一個覺得好 amazing 嘅咧就喂大女，喂呢個真係我嘅頭盔嚟嘅喎 ，fit 到漏喎，超開心。仲有一個功能咧係 Oki 個頭盔冇，而呢個頭盔有咧，我係覺得幾中意嘅。可拆式嘅耳罩啊，咁啊平時擺喺度啦，就而家我拆咗出嚟啦。點解咧？點解我要拆佢出嚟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室內滑雪場咧，其實根本都唔需要用耳罩嘅，因為未去到咁凍嘅地步啦，未去到咁大風嘅地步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耳罩咧就導致一個問題喎，就係有陣時咧，我哋咧好似我上次去華發咁樣啦，咁我一日票就唔可以出去食飯噶嘛，咁我又嗌美團啦，咁啊美團咧，咁我哋嗌定咗先噶嘛，咁之後咧就行出去就攞完就食咁樣樣啦。美團嗰啲騎手咧就會通常咧就好早就打電話俾你嘅。咁但係咧，你隔住咗呢個嘢咧，其實根本上你係聽唔到電話㗎。又或者咧，好多我哋嗰啲雪友啦，咁啊喺微信啦 send 個語音俾你喎，你又係冇戴耳筒，你係聽唔到嗰啲語音㗎。咁但係我唔係成日都想戴耳筒咁樣，我隻 AirPod 咧都戴唔到全日啦，因為冇電㗎嘛。直情拆咗呢個又最方便啦。咁我講電話直接擺喺度咧，就已經可以講到電話啦，聽語音又可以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對於我哋呢個滑室內場嚟講咧，其實咧呢個可拆式耳罩咧係真係超級方便，我係好中意，因為我之前已經好想要一個頭盔係可以可拆式耳罩。咁但係咧，除咗可拆式之外咧，其實佢都仲有其他功能嘅，就係咧你去到外滑嘅時候咧，真係想戴翻嗰啲頭盔用嗰啲耳機咧，其實佢都可以支援翻塞翻落去嘅，所以咧冇問題嘅，兩種用途都用晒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我係第一次咧。頭盔同埋風鏡咧都係用同一個牌子嘅。當我咧將兩樣嘢咧戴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個配合度係非常之好嘅。以前嚟講咧，我嗰個風鏡啦同埋嗰個 Oki 頭盔唔係同一個牌子噶嘛。咁咧我有陣時咧去到嗰啲咧比較咧顛蹬嘅路段嘅時候啦，佢就會越揼越低，越揼越低咁咧，就導致呢個風鏡咧就會去到冚住咗個鼻咁樣樣，紮住咗個鼻咁樣添嘅。咁而家咧變翻佢同一個牌子嘅時候咧，同埋唔知係咪因為呢個風鏡其實本身係比較短啲咧，咁啊我就冇呢個問題咯，變成咧佢一路戴一路玩嘅時候咧，就算我成日跌啦，因為你都知我成日都滑到一半就跌㗎啦嘛，咁基本上咧係咁跌落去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個頭盔同風鏡都冇移位嘅，所以總括嚟講咧，我係真係非常之開心啦，可以今次收到呢個產品用啦。
我覺得我係會 keep 住用落去，因為真係覺得幾好用。同埋咧，我終於有夜視嘅風鏡啦，唔使好似上次咧去到留守多咁樣咧夜畫咧，發覺咧睇唔到嘢咧，就冇得帶風鏡啦。咁啊，超級開心咯！所以咁啊，好多謝咧呢個 Outdoor Master 啦，咁就送出咗呢個頭盔咧，同埋呢個眼罩俾我啦。咁我令到我可以遲啲去外畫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個更加舒適嘅設備啦，咁我去應付我嘅挑戰啦。佢哋都俾咗一條咧優惠連結我嘅，咁我就會擺翻落去資訊欄啦。如果你哋用呢條連結咧，就去佢哋個官網嗰度買嘅話咧，就會有85折優惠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內容咧，就希望你大家可以 like 翻呢條片啦 ，comment 翻你哋用嗰啲咩頭盔啦，有咩好嘅地方或者唔好嘅地方啦。如果你想睇到更多類似嘅內容咧，就歡迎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同埋個 long 咧可以接收我哋最新嘅影片資訊啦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我想講咧，企喺度拍嘢咧，一啲都唔容易，好凍啊嗰日。講到一半嘅時候已經係震住咁講啦，哇！